今日想同大家講解咧，今日嘅疾病咧就叫做落枕，又叫做瞓蟻頸。咁我哋經常都市人都經常見到㗎。咁啊，佢通常好發咧就係朝頭早啦，瞓醒起身咧條頸咧就痙攣啦，完全喐唔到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個成因啊，不在乎咧瞓覺嘅姿勢唔好啦，或者吹風受寒，OK，甚至咧就有啲人用咗唔適當嘅枕頭，咁咧都會導致呢個瞓蟻頸嘅一個狀況嘅。咁瞓蟻頸裏邊咧，我哋咧通常咧就會切實嘅干涉咧有4組肌肉嘅。OK，咁第一組肌肉咧，由第一條線咧，就我哋係講緊枕頭呢個圓骨，沿住去到胸鎖骨呢組咧就叫胸鎖乳頭肌嘅後端。第二組肌肉咧，就係由第三頸椎橫突沿住落去到胸鎖骨咧，呢個咧就係前嘅斜角肌。去到第三組肌肉咧，就係中段嘅斜角肌，由第二橫突落去掃到去鎖骨骨柄。最後一組牽涉嘅肌肉咧，就由第一頸椎往下沿住肩胛縫呢組咧叫做肩胛提肌。咁呢4個肌肉咧，假如係邊一組肌肉零舍疼痛繃緊咧，就係邊組肌肉嘅痙攣比較嚴重。咁我哋喺手法上嘅治療咧，就揾到嗰組肌肉啊，邊組肌肉最痛嘅，我哋就撳住嗰組肌肉 ，OK， 佢個起端就用指弓 ，OK， 順時針方向咁樣油壓按住。OK， 咁啊睇下邊組肌肉最特別痛啦，咁啊就可以由住按摩。咁有時可能咧，佢干涉嘅可能唔止一組肌肉嘅，可能2、3組肌肉咧就係同時並發嘅，咁啊就同佢按壓。OK， 咁啊呢個就係呢個我哋嘅按摩嘅手法去舒緩呢個症狀。咁第二種症狀啦，第二個情況咧，我哋中醫啊，咁有一種咧叫做快速解鎖法嘅。咁快速解鎖法咧，我哋咧喺個手柄 ，OK， 我哋呢個我哋個鷹嘴呢度近住鷹嘴呢個就話就節紋 ，OK 嘅位往下2寸。呢個位叫做手三里嘅穴位，喺個手三里嗰度咧，住位咧就會喺度一邊油壓，一邊咧就個頸咧就往左邊向下轉咧，咁呢個就係叫快速嘅解鎖術。OK，咁喺呢個位就油壓大概30秒左右啦。咁條頸咧一邊我油壓嘅時候咧，佢條頸咧一邊咧就喺痛側嗰邊咧就旋轉個頸咧，咁佢就好快會舒緩到。咁另外咧，假如冇人同你按啦，自己假如冇人幫到你嘅，自己做手法嘅，可以將痛側嗰邊嘅手往後擺，係啦，擺到最高。OK， 自己個頭就望住最痛嗰邊，向下拉，係啦，咁啊 hold 住20到30秒。OK， 咁一日咧就做2、3下，咁咧就會最快可以解除呢個肌肉嘅痙攣，咁嘅就係一個自救嘅方法。